Hello，又係我啊！今日咧就5月10號啦，又係我哋繼續講下 parenting 啦。我哋上次嗰條片咧個效果都唔錯，所以咧今次咧我同阿大哥哥又想拍多條片，就分享下，又送多啲禮物出嚟去講下有關點樣佢哋親子關係嗰啲咁樣嘅 topics。嗱，今次咧我哋第二個 topic 咧，我哋揀咗個就係感恩嘅小朋友。同埋好習慣、壞習慣。咁阿 Ronald 好似有啲嘢分享話，你小朋友有咩好習慣、壞習慣係咪？係啊，其實咧，我想分享第一件事先，就係我覺得小朋友必須要讓佢哋知道，包括父母、包括工人姐姐又好，或者一啲人又好，幫咗佢之後，有好多嘢唔係應份。呢樣嘢好緊要。我覺得好緊要就係，有陣時我見到啲小係啦，有陣時我見到啲小朋友，爸爸媽媽幫佢整嘢，佢就話：你幫我攞個水嚟啊，或者你幫我乜乜乜啊。咁我多數都會同佢講，你要講唔該，你要講 thank you， 多謝。係啦，我覺得就係啦，爸爸媽媽都好，我覺得都要。我覺得身教係啦，因為爸爸媽媽本身即係我哋自己做父母，我哋幫佢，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哋應份，但係我唔可以俾佢覺得我哋應份。我覺得感恩嘅心係，只要人哋肯幫你，或者肯幫你做一啲嘢，或者去照顧你都好，呢個係一個需要感恩嘅動作。所以我長期性都係同我個仔或者我個女講，就算姐姐幫你攞嘢，你要姐姐幫你攞嘢，你唔可以同佢講唔該你切個蘋果啊。我話你一定要講 thank you， 唔該佢切個蘋果，唔係因為佢係我哋嘅姐姐，即係工人姐姐，而你就可以去點佢做嘢。我覺得呢樣嘢係唔得嘅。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某一啲習慣上嘅嘢係必須要改嘅，就係食完嘢必須要自己收碗。呢樣嘢我做唔到，但係我覺得係好好嘅呢個，自己收咗碗，自己收碗係啦，唔可以。有一次我最嬲嗰次，就係佢發脾氣，食飯食得慢，咁俾我哋話佢食飯食得慢唔係因為佢個動作慢，係因為佢分心。及下呢邊，及下嗰邊，然後講話阿家姐冇着住對拖鞋，佢即刻食到半路就走去攞拖鞋俾家姐。我連話佢，我話唔係話你幫人唔啱，係你連自己做嘅嘢都未做好，你點幫人咧？你自己嘅嘢都未做好，咁佢發脾氣，臨尾食完飯之後，對筷子一掉低咗喺台面度，然後就同姐講：姐姐收嘢咁啊！哇！我興到咧，火都嚟埋。我話第一，你唔可以咁冇禮貌同姐姐講嘢。OK。第二，自己嘅碗自己收翻落去，姐姐可以幫你洗，但係你唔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同姐姐溝通，因為第一你唔係你請姐姐，唔係你去僱啊，即係僱用姐姐係爸爸僱用個姐姐。OK。佢係幫我手照顧你哋。OK。所以成件事就要包括佢翻到屋企除鞋，我係必須要佢哋自己放好對鞋嘅，唔可以一翻到嚟隻腳咁伸一伸咁掉低對鞋就算數，一定要自己排好佢。姐姐再幫你執上去係另一回事，你一定要排好佢先。呢個係一種，我覺得一種習慣，同埋一種我覺得係一種俾佢知道有啲嘢係要感恩嘅，即係姐姐佢幫你做完嘢之後，我都要同佢講話，你一定要講唔該。呢個我覺得好緊要。係啊，呢樣嘢我覺得我覺得最難嘅地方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自己都未做好，所以就變咗冇嗰種公信力、說服力去咩。我自己都係有陣時懶咧，就即係冇將對鞋擺翻去鞋櫃度，一翻嚟就咁擺喺地下就算數。所以我覺得好多時候就係身教，我哋自己都其實好多時候問題都係喺我哋自己度，唔係有機會㗎，唔係因為我覺得直頭係好多時候係絕大部分都係，因為我覺得佢哋嗰種模仿能力實在太犀利。係，梗係啦。我哋做得好嘅，佢哋一樣會照學；我哋做得唔好嘅，佢可能所以我哋自己都要檢討下自己先。有陣時有啲嘢我哋講佢之前，咁我哋可以但係有樣嘢我覺得好嘅喎，就係如果你今日突然間你會覺得，咦？可能聽完大哥哥或者阿輝仔講完之後，你覺得啱嘅，你覺得我哋講嘅嘢係啱嘅時候，不妨用一個方式同佢一齊
去實踐呢樣嘢，點樣即係一齊咯，一齊做，係啦，一齊做。係喂，我爸爸，喂，小朋友，不如我哋兩個，我今日聽人哋講完之後，我覺得呢個好有道理，不如我哋一齊由聽日開始，我哋就用呢個方式去做啦。咁啊，大家呢件事其實好嘅，因為咧有陣時我都會做錯嘅時候，我都會 say sorry 嘅同佢哋。我覺得啱我哋就講，唔啱我哋都要勇於道歉，勇於承認。咁我覺得佢都會覺得，咦，爸爸都勇於承認，咁我哋係咪應該都勇於承認？我覺得當呢件事係大家一齊做嘅時候咧，更有可信性同埋更有公信力嘅，即係令到佢都覺得，哦係喎，原來都係咁樣嘅喎。但係嗰種 sorry 係唔係可以唔應該係開口埋口都 sorry 咯？係啦，係要真誠嘅發自內心嘅 sorry， 唔係嗰種好似擋箭牌 sorry 啦，即係好似有攻擊性嘅 sorry 咁樣去。係，唔好你咪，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唔知細佬就係我翻到嚟之後，我媽咪就話我聽話細佬整爛，即係唔知整爛咗家姐啲乜嘢嘢，咁就家姐媽咪就鬧咗佢嘅。咁我翻到嚟可能嗰一日咧，我自己都因為工作壓力咁啊，始終都係我哋大人都有工作壓力。嗰一日可能係真係心情有啲唔好，我翻嚟聽到呢件事我都係都冇諗清楚，亦都冇問清楚，我就鬧咗佢，即係都幾強硬咁鬧咗佢。咁佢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咁就喊咁啊入咗房咯，即係咯。Anyway， 食完飯之後我食完飯之後我就冷靜咗啦。冷靜咗之後我就問媽咪話點呢件事點樣？咁我就問翻家姐先。咁家姐就話我聽，原來其實成件事就咁。咁覺得自己有係啦，我覺得嗰一刻我係覺得我過咗嘅協議，過咗嘅，即係我覺得件事係啦過咗火嘅。咁我就直情係叫咗細路出嚟，我話細路對唔住，頭先爸爸咧係因為心情真係因為佢工作上太大壓力。咁佢可能唔知壓力，我就話因為今日太多嘢做，令到爸爸本身個心情就唔好。而頭先我因為呢件事，咁嚴厲咁去咁大聲咁鬧你，我覺得爸爸係唔啱嘅。我好衷心咁同你講 sorry， 希望你都唔好怪爸爸。希望你理解我。咁當然啦，講咗啲咁嘅嘢。咁佢有冇理解我唔知道，但係佢個心情就平好多啦。咁之後第二日我再問翻佢嘅，我話你真係唔會怪爸爸，佢話唔會。我知你鬧我都係因為我曳嘅，咁我 OK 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啲嘢係我哋要點做咯，我覺得係。我覺得相比於我哋同我哋爹哋係啦，已經唔同。我哋爹哋係絕對唔會用，哇！即係嗰種我哋今時今日同做爸爸係個難度、嗰個心機啊、付出係，我覺得多過以前好多。我哋以前爹哋係冇咁嘅耐性、咁樣嘅花咁多心機會去話同你講 sorry 啊，同你講咁多心事啊，冇嘅。我諗今時今日真係我哋做爹哋係比以前係要更加努力啊，唔簡單啊！我覺得呢樣嘢咧，用個比喻嘅就係，我其實曾經我同我太太講過，我話個世界變緊，個時代變緊，連爸爸連父母都與時並進緊。係啊，冇錯。因為我哋以前可能爸爸父母可能做緊嘢又好點樣都好，可能嗰陣時我哋多數慣話天生天養，矜貴咗而家。係啦，而家矜貴咗，同埋個社會俾我哋壓力又大咗，大好多。係啦，咁所以成件事同以前嗰個教育方式唔同，咁佢哋認知上就比以前多咗。係啦，因為佢睇到好多嘢。所以我覺得唔可以怪佢哋。佢哋嘅壓力大咗，佢哋嘅壓力都比以前大咗。係事實。咁所以我話唔好去將嗰個責任放喺佢哋度先，係因為個社會令到成個年代上唔同咗嘅時候，我哋自己本身都要去明白呢個道理先咯。係咧，我哋以前細個冇話啲小朋友話咩跳樓輕生啊，自己結束自己生命，因為而家嘢多咗好多。係啊，其實我哋好多我哋唔知嘅啫。不過咧，我都咁啱啊 Jackie 喺度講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我想分享少少嘢，就係必須要同細路仔溝通。
必須要令到佢哋有一啲叫做抗壓性。抗壓性，溝通會 create 到抗壓性咁樣。唔係溝通佢喺度抗壓性，係你同佢溝通嘅時候，你會抒發到佢一啲情緒出嚟。但係我覺得某陣時你要俾開始要由細開始就俾佢有一個抗壓性嘅一個心理準備。心理準備就係例如話小朋友佢做錯嘢，你係真係要適當咁有陣時係要俾一啲嚴厲啲嘅或者一啲刺激啲嘅嘢去令到佢去知道一啲嘢。例如話有一次應該係上年我個女就4年班嗰陣時4年班，佢今年5年班嘛。之前佢4年班，咁有一次佢就同我喺度講緊讀書嘅嘢，考試之前嘅溫書。我就同佢講：你溫書，你係咪應該點？咁佢就話：我覺得咁。咁啊冇問題啊！如果你覺得咁得冇問題。我呢次考試我同媽咪都唔使，我唔幫你，你自己去考，你自己用你嘅方法，你自己認為你嘅方法啱啊嘛，我俾你用自己方法。你係夠膽咁放手俾佢？咁冇辦法，你始終有一日佢會有反彈嗰種心理噶嘛。你遲早一定會有一次嘅。咁我咪俾佢試咯。卒之結果梗係慘敗收場。慘敗收場，即係慘敗。我淨係去到睇卷，我太太話我唔去睇卷，你去睇卷。哇！我睇完嗰份卷之後，我哋慘，即係好慘不忍睹啦。咁之後翻到嚟，我就同佢講，我係冇可憐佢嘅，我淨係刺激佢。我話你唔係好叻咩？你唔係好勁咩？你唔係認為自己好醒咩？咁你咪去做咯。你唔聽我哋講，你唔接受我哋意見啊嘛。OK， 我哋係過來人，我就講咗一啲例子俾你聽啦。我哋以前點。咁最終佢嗱，我唔知道佢而家接唔接受，但係好咗。咁當然因為細路仔越嚟越大，佢肯定佢個思想，佢自我思想一定係大咗嘅。咁但係我覺得你必須要俾佢一啲挫折，俾佢一啲真嘅。你唔俾佢挫折，佢大啲，佢好難去。啱啊！接受錯。你講出咗一個重點，就係好多時候，我覺得今時今日咧，父母係連一個 make mistake 嘅空間都唔俾佢。咁你呢個係一個極端嘅例子啦，即係話大炒一鑊咁樣，即係整鋪勁嘅俾佢。係。但係有啲係直頭係啲咁多嘅空間都唔俾，咁嗰啲又係，我覺得又係即係唔係咁好嘅又係。即係樣嘢都好似，我覺得有時即係講得難聽啲，好似我覺得好似養寵物咁樣去教個小朋友。呵護過頭都唔好。呵護過頭太犀利，啲咁多嘅空間都即係佢哋就我有某啲父母就覺得咁總好過俾佢 make mistake 啊！我就覺得我就唔係咁 buy 嘅。我覺得係人都係要從錯誤中學習。係啊，而家你唔學習，你永遠都你要一定要從錯誤中學習。如果你而家呢個小錯誤都唔俾佢，可能佢第日累積到嘅時候係一個大錯誤，佢可能佢更加接受唔到。而你慢慢去俾佢，慢慢一路去掂到一啲嘢，佢知道原來咁係會損手爛腳嘅。我覺得好過佢撞崩個頭。冇錯，事實係咁樣。所以我奉勸大家適當咁去。有啲嘢應該放手，或者一啲嘢俾佢嘗試去試下咩叫挫折，咩叫做受傷。我覺得好適當。好啦，我哋又送獎品啦！我哋今次又好似上次咁樣。好啊！我哋又送呢個花膠魚。OK，咁又係一人一盒啊！係啊，一人一盒。咁啊，呢次係點啊？呢次又係分享啦，睇下大家對我哋頭先嗰個 topic 有啲乜嘢嘅你哋想分享啊？你哋自己嘅高見咁樣啦，可以喺我或者係大哥哥嗰個 channel 下邊嘅留言嗰度去分享。咁寫得最好嗰個朋友咧，我哋又會聯絡你，送一盒花膠魚俾你。好啊。咁啊，我想問下，上次我都唔記得問話。咁如果佢哋中咗獎，佢哋點攞？去鋪頭攞？鋪頭攞。係啊，去鋪頭攞咯。鋪頭攞。OK，好啊。順便可以去你嗰度。睇下我 shopping 下，或者睇下我飲下茶都得，唔一定要 shopping，即係百年老店係啦，應該可能好多人都未必知啊，就希望你過嚟飲下茶 ，OK， 好啦，今次係暫時係咁先，多謝晒咁多位，記得如果做得好嘅話，記得留言
然後我哋再分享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 OK，好，好，拜拜。